我哋係 C2C 義工團嘅 Alexis 啊！今日嚟到呢個地方，我見到水哥喺度咧，就水仔喺呢一度咧就做一個嘉賓司儀嘅，同埋我知道水哥你好，今日喺呢一度裏邊咧，你係一個亞運大使啦，同埋一個即係嘉賓司儀。咁你對於今日呢個武術節裏邊咧，你有啲乜嘢意見啊，或者有咩方向啊，俾到一啲呢方面嘅嘢咧？嗱，點解我係亞運大使？我要講下先，因為咧我就唔係識武術嘅，咁我游水嘅，因為我都2屆亞運代表嚟嘅，以前咁啊代表過香港，咁啊98同埋02年去亞運，咁啊適逢大會咧，咁就話喂請我做嘉賓司儀，咁佢就話我想俾個 title 你，咁啊靚仔啲，咁啊俾個亞運大使我，咁我都好多謝大會啦。咁其實自己對於武術咧就真係有嘗試過去學嘅，咁但係咧我覺得我係軟嗰邊好啲嘅，咁啊游水咧，平時喺水裏邊咧，咁啊好柔軟嘅，咁但係咧其實武術咧需要一啲硬淨啲嘅功夫，咁我自己學過真係難啲，咁但係我開始咧可能要去學太極，太極咧嗰啲就會軟啲嘅功夫，咁啊但係呢個國粹咧其實即係無論係武術啊、功夫啊，所有嘢咧，我覺得都要由細到大咧，我覺得學少少，學一樣。咁啊強身健體啦，又可以有少少保護自己、保護屋企人，咁啊應該要學下，推廣多啲，由細個開始到大個都可以學，因為一個好健康、好好嘅運動嚟嘅。因為始終我覺得咧，國術有好多唔同方面嘅，即係當然太極亦都係一個比較，我哋覺得係一個有宗師咁啊！我哋太極宗師裏邊亦都非常之即係好叻嘅一個武術嘅。咁喺另外一方面咧，你最近講下你自己嗰個嘅情況係點樣？好啊！我近排咧咁啊，因為嚟緊聖誕啦、除夕咁啊，真係比較多司儀嘅工作要做，因為好多商場啊或者係地方都會搞啲派對啊，或者係除夕倒數，咁啊自己都有幾個地方要做啦，咁同埋自己不嬲做開兒童節目啦，咁啊星期日記住睇啦，4點半啦，咁啊全新一輯，咁又琴日做過啦，咁啊大家留意下啦，咁啊自己亦都喺唱歌嗰方面咧落緊少少功夫，希望咧多方面都有得做下，發展下咁樣咯，咁啊希望下次會唱隻歌俾大家聽下。嗱，大家 fans 聽到啦，阿水哥佢會唱歌啊，唔淨只係做兒童節目㗎咁樣。唱開就係兒歌咯，希望唱啲大人啲嘅歌俾大家聽。係啦，冇錯，好，我哋拭目以待嚇。咁仲有希望咧，因為我哋而家係即係本身做緊啲義工啊，亦都可以呼籲下有啲年青朋友可以喺呢一方面幫下手，可以幫我哋多啲好多唔同嘅同呢個學生又好，或者年青人可以幫到我哋做義工咧，就真係一定要做嘅，因為自己咧細個咧時間唔多，咁但係咧做到嘅義工咧好少，只可以去賣下旗啊，或者係真係好少賣下獎券嗰啲。咁但係大個咧做咗藝人之後咧，咁遇着呢啲機會多好多。咁覺得即係細個咧做賣旗嗰啲咧。唔感覺到自己幫到人，咁但係大個咗之後呢，我做義工呢係好深深感受到自己係幫到好多人。譬如我上年為呢個有個機構去咗清遠做一個青年大使，去探訪啲山區嘅貧民小朋友，主要都係對小朋友咯，我嘅咁。真係好深刻嘅感受，見到佢哋對住一啲只不過拍子仔咁可以玩成日，但係香港嘅小朋友呢，就真係好浪費一啲嘢，好浪費。譬如佢哋有架單車，好舊㗎啦，見到，但係佢哋係悉心保護。但係小朋友呢架單車媽咪夠啦，換個架啦，遊戲機又夠啦，我要追 iPhone 啊，我要追呢樣嗰樣。咁我覺得真係做多啲義工，自己會有體會，再去教下一代，再去教下身邊嘅朋友，叫佢多啲做義工。所以呢，我希望呢各位青年人啦，或者係細小朋友啦、大朋友啦，如果自己不嬲做開好少義工或者未做過，可以試下接觸，因為你會呢面對好多人呢，咁令到自己嘅體會呢多好多，令到自己都會快樂好多。咁所以呢，希望你哋呢，即係一齊去做義工。因為我覺得做多啲義工咧，本身咧個人亦都會開心啲，你亦都會可以唔係淨係即係自己去做一啲嘢，你可以幫到其他人去喺生活上面有改變。好，唔該晒你今日水哥，唔該晒。